唔好意思減價。呢隻啊？係啊。唔要頭。頭尾唔要。啊。有啲唔好斬啊！留翻一邊。留翻一邊唔好斬喎。得。呢度沙茶啊，我擺咗啊。燒鴨飯。對。燒雞飯。這個少啊？這個少啊？5蚊啫，係啊。嗰啲味道點啊？嗰啲嚟啊？140啱啱好，加晒140克。3蚊問就點揀？冇居啊，姐姐。啱啱出。係啊。俾個我唔覺呢啲頭俾多啲。我原木雞定呢啲啊嘛。我就呢隻嘢㗎嘛。有呢個要唔要啊？呢個？但呢個俾多啲。嗰個係配滷水汁。係啊，配滷。係啦，我俾滷水汁嚟啊。大大翻嚟揀，3蚊問隨便揀。
係啊，嗰個骨點樣會落到邊個位？爆米要一個爆飯。